弟兄姊妹平安，我哋又回家啦，係嘛？我講每個星期我哋都好感謝主，翻呢個屬靈嘅大家庭，我哋呢個 DCI 嘅大家庭，我哋感謝主，神俾開我哋一個聚會嘅地方，俾我哋一齊嚟敬拜我哋嘅主耶穌，一齊嚟聆聽神嘅話語。今日我哋嚟到全副軍裝嘅最後一個部分啦，就係聖靈的寶劍。我哋起立嚟讀神嘅話語。我哋用華語讀以弗所書6章13到18節啊。所以要拿起神所賜的全副軍裝，好在磨難的日子抵擋仇敵，並且成就了一切，還能站立得住。所以要站穩了，用真理當着帶子束腰，用公義當着護心鏡遮胸，又用平安的福音當着預備走路的鞋穿在腳上。此外，又拿着信德當着盾牌，可以滅盡那惡子一切的火箭，並戴上救恩的頭盔，拿着聖靈的寶劍，就是神的道，靠着聖靈隨時多方禱告祈求，並在此警醒不倦，為眾聖徒祈求。Amen。我哋嚟做個禱告。親愛嘅主耶穌，我哋多謝你嘅話語。多謝神，你咁愛我哋。每個主日嘅崇拜，你用你嘅話語嚟到堅固我哋嘅屬靈嘅生命。主啊，我哋今日嘅信息係聖靈的寶劍，求主嘅聖靈親自帶領我哋，帶領我要分享你嘅信息，帶領我呢個僕人，由我謙卑嘅嚟到俾神你自己嚟到充滿我，同我講說話，讓我嘅信息分享入邊，神啊，句句都係你要講嘅嘢，係準確嘅嚟到帶俾弟兄姊妹。求主嘅聖靈自由嘅在我哋嘅當中運行，響我哋嘅心入邊運行。主啊，讓我哋每個人都能夠領受神你嘅話語，唔單止係領受，係我哋嘅生命能夠活出有屬靈生命嘅基督徒。主耶穌，我哋多謝你，我哋將一切嘅榮耀歸俾我哋嘅主耶穌。我哋咁樣係奉耶穌基督嘅名求 Amen。 大家請坐。我哋嘅軍裝用咗好多次呢個圖畫。咁樣我哋而家睇到紅色嘅呢，就係聖靈的寶劍。我哋呢個圖呢個公仔嘅寶劍喺呢度，好細啊！不過用埋去今日聖靈的寶劍。咁樣我哋一聽到劍就係攞嚟打交㗎，係嘛？寶劍，聖靈嘅寶劍就係要攻擊仇敵、保護自己嘅武器嚟嘅。當聖靈嘅寶劍攞起呢個寶劍嘅時候呢，我哋呢要識得揮劍嘅，要識得咁樣用嘅。如果你揸住個寶劍，你單單揸住去，呢個寶劍就冇發揮到啊！揸住聖靈嘅寶劍係要識得揮劍嘅。揮劍嘅意思呢，即係攞起寶劍呢，我哋要釋放神嘅話語嘅大能出嚟，就係叫做宣告神嘅話語，講神嘅話語。呢個就係喺屬靈戰爭嘅時候呢，神嘅話語係一個好大嘅武器。咁咩叫做攞起寶劍，又要揮劍，又要宣告神嘅話語呢？做個比喻，而家你嘅情況，你好軟弱，你喺某啲困境入邊，你唔知冇方向，你軟弱到你甚至要放棄一啲嘢嘅時候，神嘅話語就入嚟同你講：軟弱要變為剛強，貧窮要成為富足。哇！呢啲就係叫做揮劍啦。神嘅話語入嚟，你就要宣告出嚟。咁樣你唔係軟弱嘅時候坐響嗰度，哎呀，我真係失敗啊！我真係行衰運啊！我真係冇用啊！如果咧你遇着問題咧，你咁樣咧，你就係一個冇能力揮劍嘅人。好，成本聖經你攞唔到一句説話嚟抵擋你嘅仇敵，你用消極啦，用所有嘅呢個冇用啦、失敗咧，繼續喺你嘅生命入邊運行緊，咁我你就繼續失敗落去咯。
如果咧你識得揮劍嘅時候咧，你就攞起劍，你講我一啲都唔軟弱，因為聖經講軟弱係乜嘢？剛強。我軟弱嘅時候會變為剛強，我貧窮嘅時候我成為富足。哇！當你有咁power嘅神嘅話語嚟到同你講說話，你又識得抵擋嗰啲消極嘅情緒離開你嘅時候咧，呢個咧就叫做揮寶劍啦。當你咁樣揮寶劍嘅時候咧，神咧就會成就佢嘅大事啦。神咧就會響你嘅生命動工啦。如果你繼續坐響嗰度，乜嘢都唔喐，單單諗你有幾失敗咧，咁樣你就幾失敗啦。我哋睇下呢個劍啊！哇！你喺呢個羅馬士兵係幾威猛啊，係個樣。在羅馬嘅時候係咪呢啲士兵啊？佢哋打仗嘅時候啊，佢哋係用好多種劍，但係咧因為我揾到呢張相咧，個劍係有靠㗎，所以我哋睇唔到佢有幾 sharp 啊，有幾尖啊。但係我揾嗰個人俾你睇啊，嗰個人揸住嗰個劍啊，係幾威水啊，係咪？其實每一把劍啊，響呢個羅馬士兵佢哋用唔同嘅劍，每一把劍佢哋嘅兩邊啊係好緊要鋒利嘅，好利嘅。然之後個劍尖嘅時候係咪係好緊要尖嘅，又利又尖嘅劍啊？咁我呢個劍咧，羅馬士兵打仗嘅時候咧，呢種咁樣嘅劍嘅用法咧，就係要嚟到刺傷對方致死嘅，要整到對方係咪真係攞命嘅？咁樣呢個士兵咧，佢哋呢種劍咧係刺邊一度咧？我記得上次我哋講佢哋騎馬嘅時候咧，佢哋係要斬人哋嘅頭落嚟㗎，佢哋嘅劍。但係呢一種咧係要拮落你嘅肚㗎。當係拮落你嘅肚嘅時候，係咪？佢唔係掹出嚟㗎，你知嘛？未掹㗎，係拮開嚟你嘅肚，佢揸住嗰個劍係咪？響你嘅肚嗰度扭啊，扭你嘅肚啊！扭夠咗係咪？去拉出嚟嘅時候係咪？你嘅內臟、你嘅腸、你嘅身體入邊係咪跟住流出嚟㗎？哇！羅馬士兵呢啲劍嘅用處係咁樣嘅樣，揦晒面口啊！我哋有啲姊妹聽到，你睇係咪好恐怖啊？即係我哋聽到係咁樣，呢個代表聖靈嘅寶劍嘅道啊，就係咁有能力。如果你識得揮呢個劍嘅時候咧，我哋嘅仇敵係會致死佢噶，我哋嘅仇敵係會流腸出嚟噶，所以係冇俾仇敵留位噶，冇俾仇敵留地步嘅。如果你識得揮劍，今日我哋係要講聖靈嘅寶劍，聖靈嘅寶劍係神嘅道，係神嘅靈。當你識得用翻呢個聖靈嘅話語、聖靈嘅寶劍嚟揮劍嘅時候咧，仇敵係冇立足之地嘅。就好似你拮入去，仲要扭去，仲要拉出嚟，腸都跟住出啦。係一代表神嘅話語係咁有能力嘅。有一個作家係咁樣描述聖經中係奇妙嘅作者，咁樣佢咁樣講係話聖經好奇妙啊！啲作者有乜嘢？有君王，有王子，有詩人。大衛係咪詩人啊？寫詩歌嘅人哦。有聖人，有哲學家。有漁夫，有政治家，有智慧嘅人，亦都有被擄走嘅人，有沙漠中嘅，有帳篷中嘅，有富有嘅，有貧窮嘅，有牧羊嘅，有收稅嘅，仲有向溪水邊嘅，又有傳道人，又有法官，即係未講晒。哇！佢話呢啲心媽都係聖經嘅作者，係咪好奇妙啊？我哋讀聖經嗬。跟住佢話聖經咧就好似一本圖書館啊！你入到開聖經，你仲可以揾到歷史，揾到家譜，揾到民族嘅文化，揾到醫藥，揾到政治，揾到經濟學，揾到社會生活，揾到道德嘅生活。哇！一本非常完美有規則嘅聖經，好奇妙！聖經係一本好奇妙、令人驚歎嘅書。如果你真去讀聖經嘅人，明白聖經嘅人，你真係會俾覺得呢個聖經真係奇妙到充滿晒神嘅權柄喺入邊嘅一本完全有規劃嘅書。聖經中嘅奇妙嘅更加嘅奇妙就係每一個頭先我哋講嘅作家嘅背後係神自己。每一個作家我哋頭先講嘅，佢嘅背後係一個大作家，就係神自己。
因為聖經嘅每一個字嘅背後係神借着聖靈默示我哋，啟示人去記錄佢嘅每一個字嘅話語，用人成為咗工具傳達神嘅真理。哇！呢一段係我寫低㗎。我讀晒呢段嘅時候，我都自己覺得聖經你真係太奇妙啊！真係奇妙中嘅奇妙啊！冇人能夠揾出聖經有乜嘢差錯嘅，奇妙嘛？我哋俾我哋嘅聖經一個掌聲，因為聖經係神嘅話語。邊一個作家能夠寫出一本咁樣嘅書呢？邊一個作家？除開神自己啫，除開神自己，仲有人唔愛讀聖經嘛？今朝白色響英文堂，你哋仲有人唔愛讀聖經嘛？一個咁偉大嘅一本書，一個咁偉大嘅作家，除開神，冇人可以寫出一本咁樣嘅書。當你去讀聖經嗰陣，你就入咗圖書館入邊啦。哇，幾奇妙啊，係嘛？奇妙嘛？真係好奇妙啊！我哋睇呢個經文，希伯來書4章12節，神的道是活潑的，是有功效的，比一切兩刃的劍更快，甚至魂與靈、骨節與骨髓都能刺入剖開，連心中的思想和主意都能辨明。又講到係話神嘅道係靈啊，聖靈嘅靈，神嘅道係靈嚟嘅。咁樣神嘅道呢係有生命嘅，係生動嘅，可以能夠刺穿我哋嘅心思啊，顯明我哋實際嘅光景。如果我哋唔讀神嘅道嘅人，唔讀聖經嘅人，咁樣呢個靈呢，你唔嚟讀啊，唔係神唔能夠啊，因為你唔讀，所以咪唔能夠刺穿你嘅思想，你嘅真實光景呢，係用神嘅話語睇到你就自己嘅光景嘅。如果我哋被神嘅道照入嚟嘅時候呢，我哋好容易就分別出自己嘅真實光景，自己做乜嘢咁消極，自己做乜嘢咁驕傲，自己做乜嘢會咁樣，係一個我哋真實光景。人以人睇你都未咁真實光景，人哋睇我哋係表面，入唔到你嘅心入邊。但係神嘅話語入嚟嘅時候呢，佢會講你聽，辨明你自己嘅嗰個真實嘅光景。人呢係有靈與魂，即係代表住我哋唔係死物，我哋係生物嚟噶，因為我哋有靈魂嘛，我哋有靈與魂。咁樣我哋有骨節同骨髓呢，亦都代表我哋係活嘅生物。唔單止係生物，仲係活生生嘅生物。我哋人啊，自己對自己都唔了解嘅地方，我哋自己有啲地方你係唔能夠了解自己。你自己覺得你好了解自己，但係你又唔了解自己嘅地方。神呢確清清楚楚去了解我哋自己。比如你了解你嘅骨節同骨髓嘛？我哋有人了解自己嘅骨節同骨髓嘛？但係神講去了解，佢講去清楚嘅知道，佢嘅道可以刺入我哋，剖開我哋，解開我哋，連我哋嘅心思意念，我哋想打緊乜嘢主意，神講去都清楚分析明白我哋。哇！神嘅話語就係嗰把兩刃的劍。但係有人，如果你唔去要研究話語嘅話，你唔去讀呢，都有人同我講神嘅話語唔好嘅，你睇係吉傷人嘅。好笑啊！有人用呢句説話咁樣同我講，佢話唔好讀啊，會吉傷你㗎。所以咯，神嘅話語係攞嚟吉傷人。所以我哋真係要去了解，我哋唔可以嚟到解錯聖經啊！解錯聖經係罪嚟㗎嚇，因為你將神嘅心意、神嘅話語變成你想講嘅説話。神嘅話語好深入落我哋嘅內心，當係入落我哋嘅內心，我哋先能夠分別出屬靈同屬世嘅意念，幫助我哋認識乜嘢叫做真真假假。神嘅話語係攞嚟潔淨我哋嘅，嚟潔淨我哋、更新我哋。在屬靈嘅戰爭中嘅時候呢，我哋就用神嘅話語呢個寶劍嚟到攻擊我哋嘅仇敵，攻擊對方，嚟到成為我哋嘅武器。神嘅話語係成本聖經中，頭先我哋講好奇妙，冇差錯。聖經係完全嘅。聖經對我哋嚟講有乜嘢用處呢？我哋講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嘛，係咪？咁有咩呢？我將佢分成4點。
聖經係真理嘅源頭。耶穌講：我就係道路、真理、生命，若不借着我，冇人能夠到父嗰度。就向呢句說話，我哋知道呢句咁簡單啊，你睇落嘅一個經文啊，如果你唔研讀啊，呢個經文入邊又包括咗乜嘢？係咪有生命喺入邊？有生命係咪會有死亡？因為沒有人到父那裡，就有了死亡。到天父嗰度嗰陣係咪死亡啦？係咪要返天家啦？係咪啊？係咪有時間嘅關係啊？我哋喺地上活着嘅時間係咪有永恆喺入邊咗啊？係咪有天堂地獄啊？係咪對我哋世上嘅嘢有對同錯啊？因為有真理喺入邊啊？係咪有男女嘅分別？有老少人與人之間所有呢個生活上嘅嘢，都一句説話啫啊！我哋就能夠睇到真理嘅源頭啊！如果你係一本咁奇妙嘅書，淨係單單俾你一句説話，你識得去了解、識得讀，哇！呢個就係真理嘅源頭。講俾我哋聽，我哋嘅生命；講俾我哋聽，最終我哋要返天父嗰度。講俾我哋聽，我哋嘅生命嘅道路係一個好大嘅學問嚟㗎。聖經真係俾咗你一個好大，所以聖經俾我哋乜嘢？真理嘅源頭。如果唔知道真理，我哋第一個講乜嘢啊？真理嘅腰帶係嘛？真理嘅腰帶，陣間我再會重複㗎。今日因為係最尾啊，我會講翻前邊嘅。咁我你睇呢個係真理嘅源頭。第二個咧係話聖經係喜樂嘅源頭。箴言書8章34講咩？聽從我的，熱熱在我口仰望，在我門框旁邊等候的那人便有福了。你中意神嘅話語到企響嗰度，坐響邊皮，都等着神、仰望神、聽從神嘅人啊！咁樣呢個人係有福啦。有福嘅人係咪喜樂嘅源頭啊？識得跟隨神嘅話語。路加福音11章28節，耶穌講乜嘢？是，卻還不如聽神之道而遵守的人有福啦。如果你要成為一個有福氣嘅人，你唔單止聽道，而且你係要守住、遵守神嘅道，咁樣你係有福氣嘅人。而世上嘅人不停嘅追求快樂，係乜嘢人啊？追求世界嘅快樂，吃喝玩樂，不停嘅做世上認為好享受嘅事情。但係聖經講真嘅快樂就係乜嘢係叫做有福啊？聽神嘅說話，守神嘅說話，哇！呢個就係喜樂嘅源頭。聖經俾到我哋喜樂嘅源頭，俾到我哋真理嘅源頭。OK， 聖經俾我哋成長嘅源頭。彼得前書2章2節，就是愛慕那純潔的奶靈奶，像才生的嬰孩愛慕奶一樣，叫你們因此漸長，以致得救。呢個就係我哋生命嘅成長啊！唔係我哋用乜嘢方式去追求知識，而係你如果要有智慧生命嘅成長呢，就係對神嘅話語認識，咁樣就係屬靈生命嘅成長。人嘅進步唔係你識世界嘅幾多嘢，你識世界嘅幾多嘢，但係你嘅屬靈生命冇進步，你對神嘅話語冇進步嘅話呢，你淨係活出世界人嘅進步。世界人嘅進步咪一樣好似世界嘅人嘅生活咯。我同你講，如果你活出世界人嘅進步，你追求世界嘅嘢，你微微呢都唔會揾翻頭先嗰個真理同埋喜樂。你揾唔翻，因為你活緊世界人嘅進步。世界人嘅進步，你可以花好多時間喺你嘅 YouTube。而家 YouTube 好多嘢睇啊，好吸引你，好似好多知識啊。但係呢，有幾多份係真，幾多份係假，我哋都唔知。我哋就跟隨啦，日日喺嗰度睇 YouTube 點樣教我做呢啲 ，YouTube 點樣教我做嗰啲。就算係俾你做 cake 嘅 recipe 都唔一定成功，都唔一定係啱。所以呢，我哋就盲目嘅係追求世界嘅嘢，跟住我哋諗住呢個就係叫做進步啊！我舊排唔識呢啲嘢，而家我識。但係呢，我哋疏忽咗就係我哋冇響我哋嘅屬靈生命嘅進步。因為神講，如果我哋愛惜嘅話語啊，好似 BB 飲奶一樣啊，喝奶奶一樣啊，我哋就不停嘅吸。BB 好單純嘅喎，冇食粥、冇食飯、冇食任何嘢嘅時候，冇食雞絲河粉、冇食貓山王，單單愛乜嘢？
愛靈奶啫，有神嘅話語。我哋如果乜嘢都唔追求，我哋單單追求神嘅話語，其實你會滿足㗎。你遇到問題嗰陣，神嘅話語係你會嚟安慰你㗎。你冇方向嘅時候，神嘅話語係會帶你捱過咗你個困境嘅。所以我哋單單係要響我哋嘅靈奶入邊一樣，我哋要吸收神嘅話語，成長我哋嘅屬靈生命，而唔係世界嘅嘢。我哋覺得嗰個係知識啦，世界嘅知識，但係我相信我哋入邊，我哋嘅腦呢係空空嘅，對於我哋嘅屬靈生命。下一個，如果聖經嘅能力嘅源頭，頭先呢個就係我哋讀咗嘅咯。我哋講生活上神嘅話語係活潑嘅，係咪？嚟，我哋再讀一次啊！神的道是活潑的，是有功效的，比一切兩刃的劍更快，甚至魂與靈、骨節與骨髓都能刺入剖開，連心中的心思和主意都能辨明。他每次好像要跟我比我還快，他還要打。OK。所以我哋講神嘅説話咧係好活潑嘅。我哋嘅生活上，如果有神嘅話語充滿我哋啊，我哋嘅活出嚟咧係好活潑嘅。因為乜嘢時候咧，神嘅話語都會嚟同我哋講，甚至你俾人屈你啦，俾人講你嘅時候咧，神嘅話語都會好活潑嘅，俾一個答案你嘅。陣間我會解釋好清楚，做咩神嘅話語係咁活潑，無論我哋遇到乜嘢處境。頭先我哋講，我哋嘅詩歌講，神嘅話語就係我哋嘅腳前嘅燈，我哋路上嘅光，係真係會指引我。所以如果係咪你冇神嘅話語，係咪你諗住自己真係啱晒㗎？你諗住自己咁樣講、咁樣做、咁樣嘅行為係啱嘅，因為你冇真理喺入邊啊，你冇真理啊。神嘅話語係我哋生活嘅源頭。OK， 我講開4樣嘛，聖經俾咗我哋乜嘢？真理的源頭、喜樂的源頭、成長的源頭、能力的源頭。如果我哋明白聖經能夠俾我哋呢4點，我哋係咪會好好讀聖經？我哋係咪真係要去明白真理？咁樣呢，我哋好感謝主。如果你明白呢4點，係咪？你 buy 課，我今日要 free one 俾你。你 buy 課，我 free 咩俾你？很開心啊！我 free， 你可以戰勝仇敵。你可以戰勝仇敵，因為你真明白呢4點呢，咁有平安嘅話語呢。你 buy for 我 free one， 你可以戰勝仇敵，這樣我可以戰勝仇敵，我可以戰勝仇敵，我可以戰勝仇敵，哈利路亞 Amen。 因為我明白咗真理係咁樣嚟，俾咗我4樣嘢，我就會能夠有能力戰勝我嘅仇敵。我真係能夠。不過如果你從來都唔覺得聖經冇興趣嘅，咁樣你對聖經嘅一切，就算聖經係幾真實，我又想同你講，都同你冇關咯。因為你唔信嘛，因為你唔讀嘛，因為你唔中意啊。Sorry 啦，你冇 buy 課，我就唔可以 free one 啦。我冇 free one 俾你，仇敵咪跟住你咯。因為你都冇 buy 課，所以我講今日你係 buy 課，我 free one 嘛。呢個唔係我 free 俾你。耶穌基督，如果你明白呢個真理嘅源頭嘅時候，你明白你成長嘅源頭，你明白你嘅喜樂嘅源頭，你明白你能力嘅源頭嘅時候呢，你就能夠 free one 戰勝仇敵。所以乜嘢困難中呢，你都有呢個能力，因為呢4樣嘢，你知道你點樣去支取呢個能力，你知道你要點樣喜樂。嚟，我哋今日有呼士 OK。 第一日我講真理嘅腰帶嘅時候呢，你今日做咩？今日牧師又講神嘅話語，第一日牧師又講真理嘅腰帶。保羅響聖經寫錯咗係咪？兩樣嘢都係講神嘅話語嘅，係咪保羅搞錯咗啊？唔係啊，保羅講真理嘅腰帶呢，就係生命建立在神嘅真理中，能夠保持清醒，唔會被虛假嚟迷惑你。我哋講真理嘅腰帶就係將呢個真理綁住喺我哋嘅身上，你嘅身上充滿晒神嘅話語真理，堅固住你。你記得第一次講真理嘅腰帶嘅時候，個賣馬騮仔中老千嘛？記得呢個故事嘛？唔記得晒？記得哦，不知得啦多。哦，你睇做咩嗰個賣馬騮仔會中老千？因為佢冇
真理喺佢哋嘅生命入邊，因為佢唔知道乜嘢叫做貪心。呢個咪係真理要綁住我哋嘅身，我哋就唔會虛假被迷惑。第二個公義嘅護心鏡就係活出聖潔嘅生命，保守你嘅心思意念、情感嘅聖潔。如果你嘅思想係聖潔嘅，你嘅情感係聖潔嘅，你嘅思念係聖潔嘅，你唔敢做污穢嘅嘢，你唔敢做犯罪嘅嘢，因為你自己唔想整邋遢污穢神住喺我哋嘅生命入邊，所以活出聖潔嘅生命，保守我哋嘅心思意念、情感嘅聖潔，就係叫做公義嘅護心鏡。第三，平安嘅福音係，福音係同人哋傳福音，係咪啊？而福音行事為人唔偏離神嘅道，並且我哋堅定維護福音嘅立場。你同人哋傳福音嗰陣，你講耶穌有幾好，不過你反翻轉頭，你做嘅嘢呢，你冇活出耶穌有幾好。你講耶穌幾愛世人，你傳福音嗰陣，但係你翻屋企嗰陣呢，你冇愛心。所以呢，如果你嘅福音行事為人呢，係唔偏離神嘅道嘅，你就要堅持着住呢個平安嘅福音係堅定維護福音嘅立場。你唔係出去傳福音係一個立場，翻屋企另外一個立場，係嘛？呢個就係我哋重複啊。跟住咁樣，我哋嗰日又講到信心的盾牌，完全相信神能夠抵擋各種嘅誘惑、懷疑、沮喪、恐懼，一切唔平安嘅，一切內心嘅唔平安。呢個就係信心嘅盾牌。信心嘅盾牌就係俾我哋知道，我哋要完全相信神，真相信神。你所做嘅真係因為神，所以你有信心。你有信心，遇着處境，你仍然知道神會攞走，幫你抵擋所有嘅誘惑、所有嘅懷疑、沮喪、恐懼，因為你有信心，神係賜俾你嘅平安，繼續嘅倚靠神。跟住呢個好新鮮嘅係上個星期救恩嘅頭盔，相信救恩係永遠嘅恩典，相信我哋罪已經得赦免，我哋已經與神和好，並且神會賜給我哋永遠嘅生命，直接我哋為我哋住。頭先我哋讀嘅聖經係已經響天父嗰度為咗我哋準備咗地方嘅耶穌。呢個係救恩，係永遠知道，唔需要搖動，唔需要人哋講你真係得救咩？耶穌真係得救？你信開耶穌，你真係得救咩？呢種懷疑嘅心完全冇嘅，因為我哋要相信呢個救恩唔係我做決志禱告嗰一刻，係永恆嘅恩典，永恆嘅恩典。咁樣今日係聖靈嘅寶劍，神嘅道係活潑嘅，帶着真理嘅大能嘅。所以今日注重呢個係focus上呢個聖靈嘅寶劍。聖靈嘅寶劍唔係指聖靈，而係指神嘅道、神嘅話語。咁樣希伯來文呢，呢個神嘅話語呢，佢有兩個解釋嘅，一個就係 logos， 一個就係 rhema。哇，好多人都好識啊！呢個係希伯來文。咁樣 logos 嘅意思呢，就係講神口中所出嘅一切話語，所有嘅神嘅啟示。亦都係我哋第一個講嘅就係真理嘅腰帶，所有嘅真理，希伯來文將去分。咁樣 Rhema 咧就係今日我哋講聖靈嘅寶劍。呢個 Rhema 嘅意思就係神會響特別嘅啟示你，在某個情景能有一篇嘅信息，某個情景跟住有一篇嘅信息，牧師講過咁樣嘅説話，或者係有一節嘅經文彈上嚟同你講説話，亦可以係生活上體驗過神嘅話語，經歷過神，跟住呢兩樣呢嘅分別。咁樣今日我哋注重響呢個聖靈嘅寶劍。咁樣在信徒中嘅武器係聖靈嘅寶劍。當我哋面對一啲處境嘅時候，忽然間有經文嚟到跳出嚟同我哋講説話嘅，就好似呢個經文係咪？好似有唔係好似真係。活生生嘅，有生命嘅，係嚟提醒你嘅，就好似一個生物，佢有血有肉，甚至你覺得呢個經文有眼嘅，佢會睇住你嘅，即係好實好真嗰種，會同你
呢個經文都會同你到處去嘅。你唔係講我而家坐住 DCI 有經文同我講説話，就算你去食嘢啦，你去邊度啦，神嘅話語都會跟住你，同你一齊同你講説話嘅。就算你遇着試探嘅時候啊、誘惑啊、懷疑啊、沮喪嘅時候、有攻擊嘅時候，你唔使刻意去揾聖經邊一句話啊，而家我要用邊一句話，唔係，係 Rhema 就係聖靈嘅寶劍，你會攞出嚟一下就揮嗰個寶劍，係會提醒你，提供我哋需要嘅答案，因為神嘅道就係活潑嘅道，係亦都會通過人嚟同我哋講嘅。咁樣我哋再解釋清楚啲，我有例子俾你，不用擔心不明白。OK， 馬太福音4章3到4節，呢個係耶穌遇到試探嘅時候，那試探的人進前來對他說：你若是神的兒子，可以吩咐這些石頭變成食物。耶穌卻回答說：經上記着說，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是靠神口裏所出的話語。Amen。等一下這個OK， 一起讀完它。魔鬼又帶他上了一座最高的山，將世上的萬物與萬國的榮華都指給他看，對他說：你若匍匐拜我，我就把一切都賜給你。耶穌說：撒旦，退去吧，因為經上記着說，當拜主你的神，但要侍奉他。於是魔鬼離開了耶穌，有天使來侍候他。嗱，呢兩個 slide 啊，耶穌係咪好熟悉神嘅話語啊？係嘛？耶穌一定熟悉神嘅話語，非常熟悉神嘅話語，因為佢係作者嘛。以至佢能夠在攻擊嘅時候，你睇佢個選擇 Rhema 就出嚟啦。係點樣講？我哋睇到耶穌有唔有揾架撐嚟打交啊？有唔有去揾劍、揾刀、揾架撐嚟到打呢個屬靈嘅戰爭啊？冇，耶穌係用聖靈嘅寶劍，就係 Rhema 神嘅道，攻擊仇敵退下嘅。耶穌知道佢嘅架撐箱入邊有乜嘢寶劍，佢知道邊一句説話能夠攻擊仇敵，所以耶穌就即刻用開呢啲個神嘅話語，呢個魔鬼就退下啦。呢個就係 Rhema。當耶穌受到試探嘅時候，佢有神嘅能力嘅話語嚟到彈翻去啊，彈翻去呢度講，魔鬼就退下咗啦。耶穌魔鬼離開咗，耶穌有天使就嚟服侍佢。呢個就係，如果我做個比喻，如果你開一個螺絲，螺絲係咪要有十字頭螺絲同埋平頭螺絲啊？啱啊！如果你知道你好熟悉你自己嘅架撐箱，你知道你嘅螺絲批響邊度，你一睇呢個螺絲，你就會攞啱咗個螺絲批，開咗個螺絲就解決咗開螺絲嘅問題。十字螺絲或者係平頭螺絲，啱啊！如果你心入邊有好多神嘅話語裝置，你遇着一個問題嘅時候，你好快就攞起你嘅螺絲批解決咗你嘅問題。你唔需要響呢個架撐箱揾。哎呀，我嘅十字螺絲批響邊度啊？又去另個架撐箱揾。哎呀，我嘅平頭螺絲批響邊度啊？哎呀，我又揾唔到我嘅螺絲批，我又開唔到我嘅螺絲。就係因為你入邊嘅話語，你嘅 Rhema 彈唔出嚟，係因為你入邊唔夠。而耶穌咧，佢知道佢嘅架撐箱，佢知道邊一個架撐一攞出嚟就會嚟到揮佢嘅話語出嚟，所以神嘅話語係好活潑嘅。如果你熟悉神嘅話語嘅時候，你就知道邊一句能夠攻擊反擊神嘅話語。跟住你睇耶穌講：我活着唔係單單靠食物。魔鬼叫佢：你叫石頭變成食物。耶穌講：我活着唔使單單靠食物，我靠神嘅話語。係嘛？所以你識得用邊句話嚟到彈翻去，攞住聖靈嘅寶劍，就係明白熟悉神嘅話語，理解神嘅話語嘅實際嘅意思，以致你可以隨機應變，生活上用出嚟。如果你熟悉神嘅話語，你就理解神嘅話語中嗰個智慧，你就會擁有聖經嘅知識，你可以實際嘅運用出嚟。當聖靈嘅一句 Rhema打入你嘅心嘅時候，你就有嗰個超自然從神嘅力量提醒咗你呢個經文，而聖經中嘅
未必聖經入邊嘅應許啦，聖經入邊嘅承諾啦。當你有所有嘅呢個情況嘅之後，我哋就好有信心，因為你講哇神同我講説話，我哋成日聽到人哋講哇神同我講説話，做咩有啲人聽到神同我講説話，有啲人冇神嘅説話嘅？因為你空嘛，空咪冇咯，係咪？所以你講哇神同我講説話，呢啲 Rhema 就係同神同我哋講説話，我哋有信心充滿啊！如果有神嘅説話嘅時候，我哋領受聖靈同我哋講説話，神嘅話語在我哋嘅心中入邊係生動㗎，係活躍㗎，係生動係活躍㗎，甚至神都會透過一啲詩歌同我哋講説話。神真係好活潑㗎。佢好活潑，我哋又要好活潑。我哋去活潑嘅俾我哋又識得活潑嘅用啊！現在我哋知道適當嘅時候揮適當嘅劍重要嗎？好重要。再俾一個例子 Rhema 有一個牧師喺陪伴一對夫婦，係教會嘅夫婦，去到警察局，因為呢對夫婦佢個仔被拉咗去警察局。咁樣呢個牧師睇住呢對夫婦，哇，好激心。好沮喪，好灰心，喺嗰度喊。牧師其實佢唔知道可以講啲乜嘢嘅時候呢，咁我係忽然間呢感動 Rhema 就嚟啦，寶劍就嚟到揮畫啦。牧師就咁樣同佢哋講：我可以俾一卷經文你嘛？我可以同你讀一卷經文嘛？咁樣佢哋講可以。咁樣牧師就讀嗰件係耶穌同門徒洗腳嗰度經文啊。咁樣佢哋就有一句話係咁樣講嘅。主啊，你洗我的腳嗎？我不明白你在做什麼。聖經有一句咁樣嘅説話嘅，佢係讀嗰句嘅時候呢，就係耶穌同對彼得講：我所做的你如今不知道，後來你必明白。哇！呢對夫婦一聽開牧師同佢講呢句説話嘅時候，係咪呢啲就係 Rhema 啦？跟住呢，佢哋呢個沮喪啊一掃而空，因為佢講對。我如今不明白，我如今不知道，以後我會知道，以後我會明白。哇！呢對夫婦呢，佢對神嘅話語呢就好一支鎮定針啊，佢成個人定開落嚟，得着咗安慰，讓呢個事情佢而家唔知，但係以後佢會明白。聖經就係一本咁真實嘅書，但係聖經唔係魔法書，聖經亦都唔係魔術書，聖經就係一個神嘅話語，大大嘅能力來自神嘅靈嘅書。如果我哋能夠完全相信神嘅話，我哋就會相信聖經，我哋就會了解聖經嘅話語嘅時候呢，你真係會活得好清楚。頭先我講，我哋 buy 科就 free one 啊。如果你頭先唔 buy 科呢，你仲喺度掙扎緊啊！你要 buy 科，跟住你 free one 就係我哋能夠戰勝受敵。結論啊！呢個結論呢係3個問題，呢個係真嘅嚇。以下呢係一個學者、一個記者去問呢個卡巴特神家嘅問題啊，去問基督教嘅基本是什麼？咁樣呢個神學家講：我所有的信仰，我所信的神，我的基本就是我所信的神。如果而家你係基督徒，你連基本你所信嘅神你都未信晒，這樣就是很大問題咯。如果你信晒，咁樣做咩你唔讀聖經呢？做咩你唔活出聖經呢？係咪問題咯？係咪？跟住佢又講喎，聖經嘅教義係乜嘢？呢個記者講，成本聖經就係講咩？耶穌愛我，就係我嘅信仰。我覺得呢個神學家啊，做咩我攞這3句話呢？我覺得他回答得很有智慧啊，他回答得很有智慧。跟住佢又講啦，將怎樣活出一個榮耀主嘅生命呢？聖經神嘅話語係我唯一嘅指導，指導我乜嘢？一生都要榮耀主。當你識得一生都要榮耀主嘅時候，你敢犯罪嗎？你唔敢犯罪咗，因為你一生都榮耀主，你唔會講，哎呀，人哋都係咁樣做啦，我做咩唔做得啊？你唔敢講呢啲説話嘅，因為你一生係榮耀佢嘅，並且當你一生榮耀佢，我相信你一定會以神為樂嘅生命，你一定會好開心。我睇到呢個神學家嘅問題係回答得好有智慧，好簡單，但係很確實，很確實，所以我就係咁簡單做開我哋嘅結論啦。我再講啊，基督教嘅基本係講係答乜嘢？
我所信的神。你們信誰？耶穌。所以你最基本你都要知道你相信誰？耶穌。你唔係今日你響 DCI 你相信耶穌，你出去拜關帝，陣間你去到廟嗰度你去拜觀音，唔係。我基督教的基本就是什麼？我要信耶穌。如果你信耶穌，你又到處好似人哋咁樣嘅樣，人哋講算命你又算命，人哋做嘅嘢你又做，這樣子那個不是你所信的神。第二個，聖經的教義是什麼？耶穌愛我，就這麼簡單。耶穌愛我，我也愛你。耶穌愛我，所以我也愛你。這就是我的信仰，那個福音才能夠傳出去。怎麼樣活出一個榮耀主的生命？聖經的話語是我的指導。如果我不讀聖經，我哪裏找到指導？我哪裏找到 Rhema 來攻擊對方？我揾唔到。但係我哋聖經嘅話語係我哋嘅教導，教導我哋一生都要榮耀主。當你榮耀主嘅時候，你就唔敢犯罪噶啦。當你榮耀主嘅時候，你冇罪嘅時候，你係咪好喜樂啊？因為你得着釋放，你自由。Amen。